好啦，咁今日就介紹呢本我喺今日喺呢間賣 bus stop 嘅巴士零件鋪頭就買咗呢本今日九巴嘅以前嘅一個雜誌啦。咁呢本嘢都已經係21年前㗎啦。佢係2005年5月5月派嘅，咁第134期啦。咁呢本嘢就已經有21年啦，都好耐㗎啦。咁呢本嘢就賣咗30蚊啦。咁佢聽講就係話咩？以前呢本嘢咧就喺客務站嗰度會派嘅，即係唔係買就係佢哋會派咯，即係你可以免費攞都得嘅。咁再睇一睇入邊啲內容啦。咁你而家可以睇到咧，就喺呢度寫住2005年5月，係啦，都好耐啦，21年前。你見嗰啲車全部都係舊車嚟嘅，啱啱全部都係退役晒，就好似呢部富豪奧林比安啦，係啦，奧林比安啦，熱狗啦，呢個唔知係咪鐵甲第一代啦，係啦，之後就佢就會講一講即係而家關於九巴啲活動啊。佢會講埋即係佢哋講埋啲車嗰啲引擎環保嗰啲問題啊，搞嗰啲咩活動啊，去旅行啊嗰啲啊，尤其是呢個咯，嗰啲咩優秀車長嘅表現啊，就好似呢個車長啦，咁佢就有一個優秀嘅表現啦，咁啊好多乘客就稱讚呢個司機良好啦，咁樣。又係活動啦，呢個就比較得意啲咯，就係話咩流動服務中心啊，真係好少見，真係第一次聽啊！最佢呢個座位都好似巴士嘅座位，係啊。之後係啦，假日路線路線，即係放假路線嗰啲嘢啦。之後就係尤其是呢個都幾得意嘅，其實我覺得尤其是呢個禮物，佢呢個紀念品都幾得意，好細細粒咁樣細細粒，係啊，之後就係一個紀念品嚟嘅，咁其實我都覺得呢本嘢咧都好有價值嘅，係啊，因為佢之後九巴就已經冇再派呢本嘢啦，咁呢本嘢都已經有21年前嘅，我覺得都要好好珍惜咯，呢本嘢真係係啊，咁今日我就介紹係咁多啦。